大家好啊！今日呢天氣非常之晴朗啊！今日約咗啲朋友呢，就試下呢喺利物浦呢個沙灘嗰度呢，就落沙灘釣魚嘅。你見我今日一身嘅裝備呢，影俾大家睇下先，唔係一身嘅裝備嘅。今日全黑色，加埋對水靴。咁啊，因為準備落沙灘嘛，要着埋對水靴啊喺呢度。跟住然後呢，今日就輕便啲，就唔搞咁多嘢，直情孭住個背囊拉個冰箱出去呢，咁就算啦。咁啊，究竟今日有冇魚呢？我就諗住喺沙灘呢，由而家應該差唔多漲緊㗎啦。咁啊，漲緊去到退，咁希望呢，睇下真係攤唔攤嘅到呢 Sea Bass 嘅。5月至9月呢，英國呢就比較多鱸魚釣嘅，即係我見到上網呢啲人都幾大條，有啲連續釣咗4條都係咁。但係呢，就話要用假餌或者用重嘅佢哋。咁我試下呢啲蝦仁睇下得唔得食。我都帶咗啲假餌嚟嘅，睇下 fit 唔 fit 到佢啦。咁啊出到去呢，到時睇下情況，因為呢。今次咧係第一次落沙灘啦，我都未試過係點樣，究竟點樣要就啲水咧？一路佢漲入嚟嗰陣時，我要一路褪後啊，跟住佢漲翻出去，我一路行翻出去啊，可能嗰啲人都濕晒啊，濕地地啊咁樣啊。而家咧就出發起行先。而家咧我就行到出去沙灘嗰度啦。而家喺個沙灘嗰度咧，我就咧一路拖住架車仔咧，一路行出去。佢因為咧有啲水咧浸過啲沙咧，拉架車仔咧都幾易行嘅。咁我而家一路咧就行到出去咧，呢度咧就係 Cosby 啦。嗱，嗰陣時之前拍過條片咧，釣到鯊魚咧就係喺而家望到呢一個石壆嗰度啦，行出去出邊啦。但係而家咧，我啊諗住喺呢個沙灘度釣啦，一路咧今日都好多人啊，因為今日太好天啊，個天好靚啊嘛，咁樣，我一路行出去啦，行到出去咧。水漲咧係咁漲緊埋嚟咧，頭先都幾狼狽啊！第一次喺沙灘咁樣釣，一路要搬後啲嘢，陣間咧水退嗰陣時咧，我哋就搬出啲嘢。而家漲緊入嚟，擺翻低先。水漲時間已經過咗啦，暫時咧一條魚都係未釣到嘅。咁而家咧水退緊咧個狀態咧。就係咧，要咧不斷咧，一路退啦，一路咧要再拋個竿啦，然後咧一路拱翻出去啦，一路咁樣拱出去嘅。咁呢個水退咧，仲究竟有冇魚咧？我諗我都係釣多2個鐘到啦，走啦。所以今日咧睇個形勢咧都係渣渣地啊。但係一路喺度後邊咧，聽下有人唱歌啊，後邊嗰度啦，後邊我呢度啦，呢個波好多人嗰度啦，有人唱歌啦，有啲酒吧，有啲嘢食啦。都係幾好嘅享受嚟嘅，不過今日就雖然係而家正有太陽，而家暖咗少少啊。個天氣咧，因為咧凍啊比較，咁啊就會即係點講啊？會覺得好凍咯。今日唔係好着夠衫咯，就大風少少咯。而家個太陽喺個頂度就好啲啦。依家咧個水退狀態咧，其實就已經退到咁出㗎啦。咁咧，我朋友咧就話咧，因為呢啲好多都係啲沙咧，佢濕晒咧，有啲浮浮地啊，咁佢就擔心再行出去咧，咁因為已經轉住啲泥啊、剩啊，咁咧佢擔心話今日咧就撤退啦，因為我哋都釣唔到嘅。咁啊，今日咧，咦，睇唔到我樣嘅，睇到啦而家。咁啊，今日個體驗咧就係咧好忙，非常之忙，因為今日咧應該都係釣唔到魚啦，咁啊非常之忙啦。水漲不斷要將啲嘢拱後啦，水退咧要不斷將佢咧又要收竿拋翻出去，收竿拋翻出去啦，將啲嘢係咁褪出去啦。咁啊而家其實距離原本我哋入咗嚟啱啱嗰度咧，喺嗰度啊差唔多100米度啦。頭先我哋行咗出嚟差唔多100米。今日咧我哋決定咧就係釣住咁多先撤退啦。咁啊下一次咧，今日雖然釣唔到魚啦，但係下一次咧我再去翻咧試下去翻嗰個石壆位，即係之前咧拍片釣到好多鯊魚嗰度咧，去試下睇下咧揾啲時間咧會唔會釣到有 Sea Bass 嘅，因為真係咁耐咧我都仲係未釣到 Sea Bass 嘅，即係可能真係唔識釣啊，或者點樣啊，就係要就啱時間啦，要有時間釣魚啦，可能個禮拜嚟就有機會嘅，因為而家5月至9月啦，英國嗰個釣 Sea Bass 嘅旺季啊，所以
希望睇下盡量喺呢啲時間咧，可以睇下有冇機會咧釣到 sea bass 嘅。但係通常釣到 sea bass 咧，好大多數咧，我見佢哋咧都係啲石壆啊、沙灘啊。咁如果碼頭嗰啲，我就其實就比較少見啲啦。如果佢哋比較本地人，佢哋 post 啲相咧，通常都係嗰度。好啊，今日咧嘅釣魚嘅分享咧係咁多先，可能換出大家，因為今日都係打龜啊，打龜收場嗱，我講下，咁啊用個咁嘅餐啦。用個呢一個咁嘅架啦，佢哋通常咧有啲係靚啲嘅，高身啲、重稱啲嘅，咁就用嗰啲咁嘅架咧就晾住個前方啦。我見佢哋通常都係咁樣釣法。今日嘅分享咧到呢度為止先。呢個景咧都好靚嘅，而家差唔多，而家個太陽咧開始少少斜咗少少啦，開始就而家其實差唔多5點幾啦。再過多幾個鐘咧就日落。希望中意呢條片嘅朋友咧，like、subscribe、share 我哋嘅 channel， 多謝收睇先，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